翻嚟啦，媽媽知翻嚟啦。係，Hello， 咁多位爸爸豬，係啊，我而家但要走總要飛啊，道別不可再等你，不管有沒有機。咁我而家咧就去有機啦。係啊，我翻鄉家鄉，今次旅程得我，冇錯，得我。我而家去地泊車啦。嗱，講嚟啦，拜拜。食嘢咯，爸爸買咗蝦、青瓜三文治，而家我哋等緊飛架。我哋而家等緊飛架。係啊，呢度係叫小司機 Lodi， 其實唔係嗰個 Nodi， 可能入邊個男仔叫 Nodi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等飛機啦。咁我哋嘅閘口咧就喺嗰度，老年咁遠。咁我哋呢度等個飛架，多謝。冇錯。返家鄉，晏晝機，夜晚到，去到好晚㗎啦，好晚。咁我今晚求其吃啲西凍，跟住就瞓。聽日媽咪我就跟住工作，咁啊一日係咪先去玩？我哋好快就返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率先出發去呢個地方。Go！ 係啊，我哋已經上咗機，而家等飛。好啦，我哋出發啦！好有飯食，佢今日咧係豬扒飯同雞加薯仔，我哋要雞薯。咁我哋而家準備打開雞薯。我跑到嘔啊，媽咪！我已經入咗境，依家搭拉拉蘭。原本咧就諗住搭其他車，諗下都係唔好，因為其實咁樣搭又平又快又正。謝謝你的合作，多謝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去食麵拉，係啊，好多汁醬呢度麵拉，好多醬汁。哥哥整緊麵拉，呢間咧我哋係未嚟過，見到有位就入啦，因為唔知食乜啦，已經好凍啊！我好凍啊喂！佢哋仲喺度飲凍水。肥爸爸話試食個湯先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到我試下呢一個熱湯。粗拉麵，我而家咧就食鹽味，肥爸爸係咁食雪，咁好似聽聞話嗰條餃子先係我嘅喎，有冇搞錯你哋？巴閉食嘢啦，我哋多謝。早晨啊，都係爸爸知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過馬路啦，好小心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咧去中華蝦食早餐，媽咪乜都未食。第一件事，媽咪買啲口罩，好凍啊！日本黐線，好凍啊！叮先去睇，叮。我今日咧係日本正式嘅第一日啦。咁我哋咧依家就正式去玩。肥爸爸咧已經自己去玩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去中華蝦啦 ，Go！ Hello， 咁多位爸爸豬啊，我喺咗呢一個中目黑，哇，好好天氣，黐線！阿姨同媽媽合照喎，係啊，我哋而家咧去食早餐先。咁咧，我哋要揾路食早餐，好似話喺遙遠嘅他方。咁我哋而家睇得個地圖先，多謝。Hello， 我哋已經到咗啦 ，Sidewalk Coffee 啊，係啊，哇，入邊個姐姐靚到喊咗啊，入邊咧好寧靜啊。咁我哋唔打擾姐姐，我哋決定而家飲杯美國佬。媽咪唔該揭蓋啊！新鮮美國佬啊！Americano， 多謝。嘣一聲就嚟到啦，撩，好靚啊個門口，黐線，好似喺世外桃源咁。呢度咧係一個好寧靜嘅住宅區，佢呢度咧就有一間
打卡店啦叫做。有個 rib 嘅 buffet。我介紹一下先，有呢個豬排三文治好出名嘅，跟住有啲飲品。咁應該好難就得咁多嘢食啦。咁我哋而家要去世外桃源先啊！我哋已經入咗嚟了，咁咧姐姐已經整緊班戟俾我哋食，我哋揀咗朱古力焦班戟加雪糕，跟住飲品咧我哋嗌咗個梨茶，姐姐話呢度好出名梨茶，咁其實原本我哋諗住坐入邊嗰個位置，但係媽咪話好似驚都係唔係幾好坐到腰骨痛，所以我哋就坐咗特陣。姐姐嘅。姐姐整緊咪，我哋而家等食班戟即整㗎，多謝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去撩最出名其實係梨茶。咁我哋而家離開啦，好正好超，不過唯獨是呢個廁所就我覺得污糟少少，應該俾人係整污糟咗㗎。咁我哋而家呢就出發去一啲唔知邊度嘅地方，好天。頭先同媽咪影咗啲合照，大家睇呢度係咪好靚呢？呢度咁咧，我哋而家去玩啦，一陣呢就跟媽咪咪去工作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有啲咩框先，多謝。好飽啊！依家媽咪話去行街，我哋上呢間公主塔啦。咁我哋而家出發街行。咁頭先個塔咧，呢度咧簡直係黐線嘅世一。我哋下次一定要嚟食其他嘅塔，次次都要嚟食塔。多謝。哇！去咗以前空間，我哋而家喺原宿啊。係啊，媽咪話帶我去睇公仔。咁喺工作之前咧，我哋已經去好多地方食啊、飲啊、靚、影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去行街，去濕下坪，去濕坪。多謝，好過馬路咯。媽咪等緊做嘢。咁我咧就參觀呢個皇居，好靚啊！呢度古色古香，好多人啊，有排打格仔，好靚。我決定喺度影幾張人照先，多謝。呢棵叫臭橙，好多橙入邊。我唔知點解呢度有個生果園嚟㗎，我哋困咗喺個生果園度，好奇怪。呢個地方好靚啊，但係我哋喺果園啊，我哋而家呢棵叫橙。臭㗎嗱，大家聽錯，臭橙。呢度係果園，凍盛產李子，好似土嗰啲臭橙喎，臭橙一大堆唔知橙，臭橙啊，臭橙。媽咪話叫我同個橙影相，好奇怪。我而家望住個橙。工作完啦，好凍啊！我而家冇頂帽，好凍，我頭乾晒。而家我哋喺東京站攞一陣，跟住我哋翻池袋着衫。我頂唔緊啊，媽咪好凍啊！Camera，阿里嘎多。期間限定布丁，布丁。我哋係嚟咗丸之內北口啊！
好靚啊呢度！我哋而家準備出去出邊睇睇個景橫，係好靚啊呢度，黐線係啦，成日想嚟㗎，次次都唔記得。咁而家嚟到好開心，我哋出去打卡先，多謝。終於嚟到啦！哇，好靚啊！我覺得呢度好啱我啲咁文青嘅人咯。我哋兜過啲人先，好多人喺度影相片。咁我哋咧係要行到正中央影相片。多謝。爸爸、豬豬，拜拜。咁多位，下條片。再見。